大家好，我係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蕭蕭就帶大家嚟到呢個意大利西南嘅一個度假勝地，叫做 Amalfi Coast， 即係呢個海灣嚟嘅。呢度你見到好多人喺度暢泳啦，有啲好靚嘅屋啦，同埋有啲 tower 添，堡壘啊。咁而家喺山上邊都有其他嘅建築物同埋啲堡壘㗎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度其實就係一個海灣，同埋呢度係似一個山城啊。咁嚟呢度係好難㗎，係要一係揸車，一係就要坐遊船啦，係冇乜嘢特別嘅交通工具嘅。但係每年都好多人都嚟呢度旅遊啦。今日天氣就好熱啦，但係都好多人嚟啊，而且大家都好享受呢度嘅風景。其實呢度有條大街最主要就賣啲好特別嘅紀念品啦。尤其是呢度最特別就係檸檬啊！呢度嘅檸檬又好味啦，而且size 可以好似你個頭咁大嘅。咁呢度最興就要嚟做 soba 啦，或者加上呢隻圖嚟食啦。咁另外呢度有個好大嘅 church 啦，裏邊都係有好多嘅 display 啊咁樣嘅。嗱，大家都有機會都嚟到呢個意大利西南邊呢個Amalfi Coast 嚟旅遊一番啦，少少都係 strongly recommend 嘅。嗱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願主耶穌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同神愛大家嘅心都會一齊增長，從今天直到永永遠遠。又願那賜平安嘅神親自嘅使你們全然成聖，又願你們靈魂同身子都得蒙保守，在等候主耶穌基督再來嘅時候完全無可指責。我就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蕭蕭會祝大家心裏平安，身體健康。如果大家中意嘅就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同 comment 啦。有機會我哋再見，拜拜。